睇下，又係11:11。自從咧我第一次咧喺車嗰度咧見到4條1呢個數字之後咧，我好多時咧睇電話咧都會見到11:11喎。咁出街咧有時留意下，多咗留意去睇下啲車上邊嘅 number 啦，成日都會見到4個1呢個數字，甚至乎坐去餐廳咧嗰張台啦，同埋嗰個埋單咧嗰時候咧都會顯示3條1。咁尋日咧我打算拍呢條短片嗰時候咧，咁我夜晚就去食壽司啦。咁埋單嗰時候咧，個收銀員咧就同我講111個1，我真係嚇咗一跳啊！咁唔知咧有冇人有我咁嘅經驗咧？無意中睇時間嗰時候咧，成日都會睇到11:11，或者咧22:22，又或者咧有冇朋友咧會試過行下街，無意中睇一啲路牌嗰時候咧，都會睇到3條1呢個數字同埋3條2呢啲號碼嘅咧？又或者你揸車同埋坐車嗰時候咧，又會唔會睇到3條6或者3個7呢啲數字咧？其實每次咧睇到呢啲重複嘅數字咧，呢啲咧都叫做天使號碼。我哋咧英文就叫做 angel number。原來咧我哋每個人咧睇嘅數字咧都唔一樣嘅喎。咁3個0嘅意思咧就係有新嘅開始啦。3個1咧就係你已經啱嘅路上邊嘅啦。3條2咧其實就係想話俾你聽咧，你要相信自己。你知唔知道咧點解咧你會睇到呢啲數字咧？其實天使咧希望通過呢啲數字咧同我哋交流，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常見嘅交流方式。你嘅宇宙啦，同埋你嘅神咧，其實好想同你講嘢，同埋好想俾啲鼓勵你，但係咧又唔可以直接同你講嘢噶嘛。咁咧唯有咧就會用呢一個方式咧同你去溝通。傳說中咧11月11號出世嘅人咧，其實係神派嚟嘅人間天使，亦都係一個守護使者嚟。佢哋天生咧都係賦予一啲特殊嘅力量。4個1咧，其實代表四柱擎天、接通天地咁嘅意思。而我哋經常咧睇到自己生日數字嘅人咧，天使咧其實話俾你聽咧，你係獨一無二嘅。天使咧會以獨特嘅方式咧去守護住你。我有個朋友咧就同我講，佢近排咧成日都見到3條3呢個數字，跟住咧就真係有好多貴人出現喺佢身邊去幫佢。咁所以咧天使數字咧其實真係好神奇。你哋咧，你哋有冇見到乜嘢天使嘅數字啊？有嘅話咧可以喺下邊留言，我會送呢個天使解讀咧俾大家嘅。拜拜。